迅速旁門財演，輸錢兼冇仇報。翻本大師幫到你，講多超無謂，贏錢最實際。翻本大師百戶則道，梁永祥。好啦，時間所限呢，今集翻本大師呢，其實好多嘢講，咁但係都盡量精簡啲。咁啊，股市嗰度呢，如果各位朋友都有睇開，即係用開我個翻本大師 app 呢，咁都幾了解個市況同埋每一日嘅部署。咁但係過去嗰個禮拜呢，咁啊當然個指數呢，經常就落翻去23,000甚至樓下啦。咁啊表現比較差。咁啊，但係佢俾到我感覺呢，我又唔係話睇得話太好啊。但係佢俾到我感覺呢，就係見咗些少底。咁但係呢，現時呢，即係幕後呢，操盤嗰個呢，我講緊個大市啊，都唔係好想大家呢可以即係安心喺呢個低位23,000點呢做一個好倉過夜嘅動作。咁啊，所以每日出現咗一種即係日升日跌嘅情況。咁如果遇着呢，歐美市尤其是美國啱啱個禮拜四呢試過大跌成400幾點，後尾跌幅收窄170零點呢。但係其實有啲朋友仔嚟揸長莊講緊港股過夜嘅，望一望美國道指話咁樣走勢法都嚇到鼻哥窿冇肉啦。但係如果你平心冷靜啲呢，你發覺即係個港股其實佢有佢自己嘅走向，即使隔晚美股即係大幅做翻好啲啊，又或者大跌呢，咁都係影響即係開市嗰一陣。咁啊，過去有啲朋友仔炒開港股都會知，梗係咁噶啦個情況。但係呢期呢，即係比較呢着跡些少，因為你發覺其實最關鍵呢，其實港股就萬變不離其宗，喺個23,000做一個中軸上下落下咁樣。咁啊變咗呢，有陣時即係可以咁睇嘅，跌得深呢，喺呢個位置之下跌得多呢，其實你話短線搏個反彈呢，都即係無可厚非。咁但係你話嗰個值博率高唔高呢？你睇下啲現貨又發覺呢，有啲股份其實係真係散緊水。咁啊最難即係令到好友呢幫得落手呢，就係啲油股啊，或者油類設施股份。我發覺嚟近期呢，佢跌到有啲位置，但係佢見到即係尤其是美國嗰個國際原油價格，即係連90幾蚊啊80蚊都即係試穿呢。其實呢下呢，佢哋都有些少盤算過，即係重新對嗰啲油股同埋油股嘅設備股呢，都有個重新嘅估值啊。咁變咗係啱啱過去個禮拜4、5度左右呢，相關有啲股份呢，其實就破咗低位，就向下就喺度沉緊底。咁見到咁嘅格局，咁都係嗰句呢，即係喺股票市場，仲要呢個板塊都唔係輕噶嘛，即係都佔好大份，3大油股，跟住一啲設備嘅都有一紮喺香港上市。即係呢紮股份咁啊穿咗位落呢，咁其實即係唔淨止打壓咗市場信心，咁啊更加即係唔使講啦，表證成立就係一定有人輸錢啦，仲係做好倉嗰邊為主呢。咁啊，你話個即係港股短期會唔會再出現個炒風呢？咁據我嘅經驗，我覺得要成幾個月時間休養生息。大位嘅喺23,000呢都差不多。咁你話有陣時再跌落啲未見過，因為啱啱見到美股跌400呢，港股嘅夜期退守過22,600點呢啲位。咁但係第二日開始又見唔到呢啲位喎。咁但係呢啲呢就變咗即係表露咗心跡啦，即係好有機會再落呢啲位呢先做一個防守。咁啊要睇啊，當然即係自己嗰個持貨力啦。咁啊如果嚟話啲衍生工具啊嗰啲都唔敢叫人大家亂咁做添啦。咁啊你話揸長線嘅有啲股份，我覺得都可以望一望嚇。但係前期呢，咁我都好老實承認啦。我記得如果冇記錯，上個禮拜我覺得啲內房啊嗰啲可以睇下。但係同一時間呢，佢哋呢都略穿咗些少位，咁啊個低位。雖然佢哋冇做得啲油股咁差，咁但係內房始終都係即係如果炒開中資股，大家明啊，即係龍頭板塊嚟嘅。咁啊佢哋肯升呢，其實市況呢都偏向好嘅機會都會大啲。咁因為即係內地大把有錢佬都係內房起家啊，呢一點大家要知，即係呢個就係嗰個症結所在。咁
咁啊，有啲股份呢，再睇下有邊啲我覺得值博啲咯，反而留意下嗰隻海爾電器1169啊。咁因為呢，你睇成日都係睇佢哋即係個名啦，尤其是咁啊，你話家電類喎，係咪呢？咁其實就唔係嘅，因為佢而家都百足咁嘅爪，乜都好似呢參啲股啊試下。嚟早期呢，同佢個業務都有啲拉楞嘅，但係你見到呢方面呢，都比較正面，就係佢都即係參與咗嗰啲同嗰啲濾水設備嘅儀器嘅公司有關嘅，咁啊做一個合作啦，同埋入股嘅動作啊。咁啊跟住再睇下佢近排呢發生咩呢？原來呢隻股曾經停過擺喺9月份，咁之後再復牌呢，就話佢呢就直頭呢就以12億元人民幣代價呢，就買入咗呢中石化嗰個銷售石油嗰個股權嘅權益。咁呢嘅佔%就唔重嘅，但係都係一個我覺得係個戰略性即係意義就好大。咁即係有些少俾人睇到就係佢同中石化結盟啦，利用咗佢哋個銷售渠道咧擴闊自己個市場，即係嗰個銷售嘅空間咁樣。咁啊呢下就我啊覺得睇翻個股價呢，對呢樣嘢呢就反應就開頭一般嘅，但係我覺得佢有些少先知先覺嘅，知道個市已經炒唔起啦。但係近期呢個市咪不斷咁沉緊底呢，呢個海爾電器呢反而喺20蚊嗰下就守得到喎。咁我覺得呢，如果個市跌得深啲呢，喺20蚊邊度吸納呢隻股，望呢就唔會話太高，有陣時21.7至嘅22蚊度呢，即係接近7至8% 甩翻俾佢呢。咁啊作為一個中短線嘅即係策略，咁我覺得呢隻股呢就即係勝算就大些少。咁你話其實賭股呢，咁啊因為有啲大行呢中意睇翻好些少啊，咁啊所以股價就做好嘅事實上。咁但係我亦都覺得呢，若然冇大行報告嘅情況之下，因為佢哋過分超賣呢，都會有一個反彈。咁啊如果佢冇大行報告呢，我覺得反而就跟得過，即係通常呢嗰啲大戶收貨啊，再炒上去嘅初段都係靜靜起革命嘅，邊有咁筍吹晒雞話俾你知？喂，而家買得過喎，咁啊，即係等你可以賺錢呢，即係機會好低噶嘛，係咪？咁但係喺呢個時候，大家都睇到佢超買做一個反彈，但係大行仲要出口護航睇好賭業股前景呢，呢下就有啲憂慮啊！咁啊變咗撇除呢樣嘢咧，可以話本身今個禮拜咧幾乎係即係想推介，反而係一啲賭股，因為望落有啲賭股質素就唔錯。咁或者如果各位朋友仔想知邊幾隻啦，不過都係大隻啲嘅啫。我有一兩隻覺得啲走勢都 OK 嘅，啲盤又有幾次款。咁啊私底下問就好啦。咁啊如果因為呢個節目咧都係即係對外啦，咁啊我變咗咧就揀隻穩陣些少，可能個升幅唔係好大。咁但係20蚊邊嘅海爾電器咧1169咧，大家可以留意下㗎。咁起初咧想話精簡啲嘅，咁點知講下講下咧都係即係股票嗰 part 咧都係講咗8分鐘定10分鐘啊。咁啊電影嗰度咧，咁我都有好多戲想同大家講喎。咁啊變咗就好似 fast forward 咁樣咧，就快快脆講翻啲重點俾大家知就算啦。咁呢邊4套片想同大家講咧，就係一啲即係動畫迷期待咧，就係嗰套《浪客劍心》啊，傳說落幕篇咧，咁啊終於咧都出埋。咁呢個係佢個最終回嚟嘅，即係集結翻前嗰1-2套，包括咧京都大火篇啊，咁啊同埋即係第一集咁啦。咁啊呢個咧就係一個完結篇嚟嘅。咁啊呢套片之外咧，仲有一套咧就係華納嘅辯護律師。咁啊呢套片我覺得有啲爭議嘅，因為我個人咧都覺得冇問題。咁啊但係咧就作為一個題材片咁樣睇。咁有啲朋友都知啊，如果嚟睇開華納片，因為佢慣咗出嗰啲係即係荷里活式嘅動作啊、大片啊，咁啊變咗口味方面會唔會即係俾佢接納呢？咁聽翻嚟嘅感覺就係因為咁呢，所以都因為事前冇一個預期，所以佢哋對呢套片呢有啲即係落差咗。咁但係唔緊要啦，其實套片最緊要係有Robert Tony 喺度啊。咁啊
即係有叫助理啊呢個係 R 名個男主角啊，咁啊始終有人都會睇演員而入場嘅。咁另外一套呢，就係一個呢迪士尼嗰套叫《一起黑爆的日子》，咁同埋呢度都講埋啦，就係仲有一套呢，就係個名啊就比較即係爭議性啲啊，呢期叫做《我要做差佬》。咁啊呢兩套係笑片嚟嘅，咁啊但係睇過之後呢，其實如果我覺得即係個人嚟講呢，四套片都係有誠意啦，就唔覺話有陣時呢間唔中中咗招啊，即係睇嗰啲片呢，話原來呢即係冇乜心機拍啊，或者拍得出嚟岩巉巉唔統一啦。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呢四套呢都有翻咁上下水準，只不過個市場個定位呢就唔係個個未必會啱。咁但係有兩套呢，我覺得呢比較射中大範圍嘅，即係睇下之後會唔會多人講一講，咁之後呢就會谷翻起個票房啦。因為近期無可厚非，大家都知啊，即係香港即係發生咗個社運之後呢，就任何各行各業呢都受一定影響噶啦，基本上啊，咁就算戲院都唔例外嘅啊。咁但係尤其是後邊嗰兩套笑片呢，我覺得就係即係比較呢，一起黑爆的日子呢，就係全家人都啱睇嘅，即係 all HD 啊，因為套片都係噶啦，你睇翻個結構，由個豆丁 BB 到阿爸阿媽，中間仲有啲即係年青人，啱啱呢話六代同堂，咁啊個個呢即係演繹翻佢哋自己嗰個年紀個生活態度啊。咁我覺得呢，就呢個係大範圍啲嘅，即係適合呢一家大細睇啲。咁啊反而我要做差佬呢，係呢四套片呢，我覺得幾雀躍下嘅，因為呢當初呢就唔係太有知呢套戲嘅背景而入場，但係睇同埋呢有些少近期啊，你都知即係警察嗰個形象呢，就即係有啲爭議啦，係咪先？因為即係始終都係嗰個示威持續咗咁耐，咁啊成日都爆發啲警民衝突，就無可避免嘅，係咪？咁啊，但係睇呢套片呢，再睇睇下，好快呢就已經即係撇除咗頭先我睇嘅即係嗰種即係固有嘅印象啊！即係好快就投入咗呢套片，因為呢套片嗰個笑位就太密集啊，真係幾搞嘢嘅。咁啊，我發覺呢個呢就會比較命中邊方面呢？就係啲年青啊，上一輩啲人啦，我覺得年青為主嘅最主要嚇。咁但係你話太細個後生啲未必啱啊嚇。咁啊，始終呢裡面都係有些少嗰啲即係槍戰啊，有啲歹角啊呢啲，咁啊變咗呢唔係合家歡咁解。咁但係我覺得個內裏即係包含個信息啊 message 咧都幾有意思㗎，即係唔會比起好正能量嗰套一起黑爆的日子差嚇。咁好啦，例如話而家呢快呢再講翻每一套片，我覺得個值得個欣賞位喺邊度？咁啊，如果講《浪客劍心》呢套片呢，我覺得佢係集過去嗰一兩集嘅大成，因為過去一兩集我嫌佢呢，即係始終都要交代故事啊。但係第二集嘅京都大火呢，我已經覺得佢有進步，即係唔會話齋講啦，係咪先？咁啊，啲武打又出色啦。咁啊，但係到第三集直頭係我可以即係形容係更上一層樓，因為淨係對打情景呢已經係即係加多咗好多嚇，同埋呢係即係尤其是當中呢，大家萬眾期待咪想睇福山雅治啊嘛，係嘛？因為佢做劍心嘅師傅啊嘛。咁啊，我發覺佢同劍心對打嗰下呢係非常之流暢。咁啊，同埋好多時係佢哋自己本人親身上陣，唔係揾替身。咁鏡頭就要控到埋一埋，然後睇住佢呢，即係刀光劍影咁呢，埋身劈嘅喎，係好快嘅。咁我覺得佢當然啦，佢哋唔係即係武打龍虎武師出身呢，但係已經即係擺咗好多心機去苦練嘅。我覺得佢哋每一場對打嗰度，咁啊咩人指導啊？記得上一集都講過啦，即係有人傳呢，就話有香港嘅龍虎武師呢，就在旁俾啲意見啦。咁啊，我諗今集都唔例外嘅應該。咁啊，有一啲呢，直頭係根本漫畫先出到，我諗現實生活中做唔到啦。例如話劍心同嗰個宗次郎對打呢，咁佢打突然之間呢，可以挨後急急腳咁啊，
抽身而去啊！呢一幕呢，應該係嗰個蒼子啊，佢同蒼子對打嗰時出現嗰個情景，動畫就畫出嚟，梗係冇難度啦，係咪先？咁但係真人佢都做到嘅話，佢嗰度因為我自己估嘅啫，就唔知佢點樣做到咁真實感，又冇穿崩嚇，咁啊，梗係用威亞形式啊，定係個背部呢就裝咗好似啲滑輪有些少呢，就變咗向後退嗰下呢，就好有嗰個速度感同埋個快感啊，係真真正正表達翻喺漫畫裏面即係對打場面嗰個精髓。咁尤其是即係劍心最後用個絕招，即係當係打低咗個志志雄真實嗰下呢。咁啊嗰下都盡力都做到即係漫畫嗰種感覺。咁但係漫畫好誇張噶嘛，主角衝咗上10層樓咁高落翻嚟劈落去，咁但係佢都起碼有翻個勢喺處嚇。咁所以睇呢套片呢，好幾上心嘅。我覺得佢係每一集比每一集進步啊。講緊劍心呢一度，同埋呢都幾完美嘅。咁啊，如果你話講故事嘅裏邊，即係有冇啲 message 咧，都會有。咁但係嗰個都係即係忠於翻些少故事原著啦。反而動作方面呢，我覺得佢嚟話志志雄嗰度呢，其實係逐個呢將劍心同劍心啲朋友呢係一一咁樣單挑而打敗佢哋啊嘛。咁喺電影版呢，佢又唔會因為咗呢一場呢，即係拖長咗個片長時間啦。佢直頭索性不如4對1呢對志志雄呢就混戰就隻抽。咁我呢個我覺得佢改得好添啦，係咪先嚇？都幾好睇咁啊！咁啊故事本身可以再講，但係我覺得留翻俾大家入戲院睇啦。咁啊，再往下呢，我想講嗰個辯護律師。咁辯護律師呢，我覺得呢套片即係比較特別啲呢，我會當一個題材片咁睇，因為好多人會預期呢，佢應該係即係可能係一啲法庭片嚟嘅。咁啊，到時呢會見到好多啲律師即係互相呢，即係舌戰唇槍咁樣啦，有啲咁嘅場面。咁但係戲裡面就唔係太重點係放喺呢一度，重點反而放咗喺呢，即係主角同埋佢父親佢啲兄弟同埋佢家鄉，即係以前啲友人呢，即係一啲誤解啊，同埋啲心結。咁啊，可以話好彩定唔好彩啦。既然父親即係惹咗個謀殺罪，咁啊變咗呢，咁佢就要喺個鎮嗰度呢，留翻喺個鎮度，就喺度揾啲證據，點樣可以同個爸爸洗脫嫌疑。咁啊以往呢，如果冇事冇講呢，佢哋兩父子呢，爸呢就留咗喺個鄉鎮啊做法官嘅。咁啊主角就喺大城市嗰度呢，就做即係律師啊。咁啊好日都唔多見啊，傾偈都冇兩句。咁啊因為呢一單即係佢阿爸即係惹上咗官非呢，佢哋呢就即係能夠呢朝夕相對，就了解對方多些少。咁啊慢慢呢，兩父子感情就即係有破冰啦。咁啊再當中呢，再夾雜著呢，即係嗰件案件呢，究竟個真相呢一路大白呢。咁啊其實用咁嘅形式去推進嗰個古仔呢，以題材片我覺得幾好睇，但係一定係有個計算，就係話哇我諗住睇Robert Tony 呢，即係野笑啊，少少神經質，嗱套戲都有佢呢種特質喺度，就冇翻 Iron Man 或者福爾摩斯咁呢，即係咁 over act 可以叫。咁啊佢都即係盡力呢做翻恰如翻個角色裏面嗰個性格，就唔好啦話做咗自己個特質出嚟噶嘛。咁啊我就係覺得呢一下呢，其實因為我都經常睇不同類型嘅片呢。咁啊我如果嚟話佢係咁樣鋪排呢，我絕對就唔會太抗拒嘅嚇。就例如話頭先前期所講啦，我相信有啲朋友呢，如果冇調教個心理，哇有佢喺樹啊，會唔會好似 Iron Man咁熱鬧呢？咁其實你自己都會不自覺咁樣會有咁嘅預期噶嘛。因為睇開佢啲片，如果講近年啦，唔係講較遠之前咧，近幾年睇親都係 Marvel 大片呢。一睇呢套呢，我驚你就係會有些少唔適應
尤其是片嘅節奏啦，咁佢有些少都係沉鬱啲，咁但係到尾段呢，突然之間，尤其是嗰個案件嘅真相解開啊，咁佢同個人之間嗰啲關係呢，開始呢有啲變化呢，其實係嗰一刻突然之間係幾好睇嘅，我自己覺得嚇，咁啊係啦，所以呢就我只不過呢，即係好戲呢，都叫啲人可以嘅都可以入場捧下場啊，呢套係值得，咁但係作為呢，我覺得 Robert Tony 呢，即係做一個比較現實啲嘅、實在啲嘅一個律師嘅角色呢，咁啊可以有呢一點呢，當睇下，原來佢喺超級英雄以外飾演其他角色，咁佢個表現係點啊？咁啊當然有啲人呢，直頭睇翻佢阿爸啦，因為佢阿爸係本身都係金像影帝嚟噶嘛，即係做個教父嗰啲嘅嚇。咁年紀雖然大啊，咁但係嗰個角色本身嗰個發揮都好多嘅，咁啊有些少都係挑戰自己嘅，即係因為呢啲我又唔會照講，我睇翻報章呢都有講佢有啲場景唔係好接受想拍呢，就為咗套戲呢都即係唔顧形象啊，咁啊我覺得佢哋喺辯護律師裏面啲演員呢係即係好有心機，肯放下自己身段去拍呢套片嘅，咁所以其實我就憑呢幾點呢，對呢套片嘅印象呢，即係都幾好咯嚇，係有啲分加咗俾佢。咁啊好啦，咁啊再補充翻一起黑白嘅日子呢，咁啊先提一提喎。咁啊我都係睇翻阿 Hanson 啊，即係近期佢有陣時寫影評呢，我都幫手做翻啲修改，然後呢就登翻上我自己專欄嘅。咁因為有陣時佢睇到啲電影某啲位呢都幾獨到下嚇，咁我覺得都值得同大家分享。咁佢留意到呢，即係嚟套戲嗰個做為人父親嗰個呢，原來係曾經係陽光囧男孩啊，嗰個繼父嗰個角色。咁啊同呢套片呢直頭相反啊，因為喺陽光囧男孩呢做繼父嘅角色呢係好惡毒嘅，即係講啲嘢呢就好唔留情嘅，即係對佢個仔啦。但係呢套片呢就即係非常之即係24孝老豆啊，即係凡事啊為咗個家庭着想啊，遇到咩問題都頂硬上噶嚇。咁至於佢做佢老婆嗰個呢，好有趣噶，珍妮花江納呢其實就係之前拍過嗰個續命梟雄啊，嗰個女醫生啊。咁你喺呢套片呢又可以見到佢都係做翻一個職業女性嘅角色，但係呢佢套戲都有即係有名，俾佢叫一起黑白的日子啦，又見到成日不斷撞板好老到嘅生活。咁啊呢個呢我覺得對頭先做佢呢對夫婦嚟到講呢，其實都係過往喺其他戲度呢少見出現嘅場面嚟嘅啊。咁呢套片呢，我覺得其實呢即係個故事個內容呢就係大路啲噶啦，即係遇到即係大家呢突然之間好似呢俾鬼迷咁樣呢，一日裏面呢不斷呢係黑事啊，即係嗰啲即係應該話即係唔係黑事講咗，即係嗰啲 bad luck 啊，啲衰氣呢接踵而來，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咁佢哋呢即係都一路呢即係迎刃而解啦，但係到最後佢哋都頂唔順，咁但係之後亦都成家人圍住各自呢就鼓勵對方啦，咁啊後尾呢都最終呢反而因為咁呢令到家庭成員每一個人呢就更加之即係親切感，同埋更加感受到對方，即係變咗比以前嘅關係呢就更加好。咁啊其實成套片變咗呢，我覺得係即係超級正能量嘅啊！故事又會係大家呢都係雖然所預期，但係近期都好似有即係香港個社會狀況啊，因為呢大家都會明白，就算你係支持反對社運啊，支持或者反對任何一方，你其實都會覺得啊，而家點解好似多咗啲爭拗咁呢？睇一睇呢套即係一起黑爆的日子呢，突然之間好似正能量呢嘅嘢呢湧現翻嚇，咁啊大家要放低成見啊！
咁啊呢啲好切合即係近期個社會狀況。咁若然有啲朋友仔真係啦，唔可以咁樣講法嘅，即係始終啱啱香港發生社運事件已經即係成日已經3個禮拜到左右啊嘛，持續咗咁耐啦。咁啊有陣時都要即係可能想舒緩下自己情緒啊，或者唞下氣啊，解放下啦。咁啊之後再反對支持啊，保持中立呢，就自己選擇啦，係咪？咁啊當俾自己休息下，咁啊開心下呢。咁呢套一起黑白的日子呢，就可能會啱大家。咁啊最後講埋呢，就當然嗰個我要做差佬啦。咁啊開頭呢，而家都幾驚下套戲名咁搞法，加埋近排嘅即係香港發生嘅事呢，會影響到佢嗱。呢個都未知之數。咁但係其實以笑片嚟講呢，我覺得呢套片呢，我自己個人覺得更加好睇過即係 21 Jump Street 啊，22 Jump Street， 即係嗰啲咩啊，警探出監好似係叫，咁啊好過佢哋添啊。點解呢？因為套戲個計算呢，我覺得呢更加之精準嘅，即係啲笑位呢密到呢，就我覺得係完全冇拖拖拉拉啊，即係或者搞爛 gag 嗰方面就唔覺嘅喎。咁同埋呢，佢都幾有即係有頭有尾。嚟一開頭直頭講緊呢兩個呢係武警嘅，即係本身佢平民百姓，只不過呢兩個沙煲兄弟呢，就各自嘅生活呢都好唔如意啊。咁啊成日呢做低下層，咁啊俾周遭啲朋友同事啊鄰居呢成日睇低嘅。咁突然之間呢，一個機會呢，佢就變咗呢冒咗警喎，即係着起差佬制服，威風凜凜行出街呢。咁啊個個都要即係唔係話肅然起敬啊，但係若然即係差佬出聲，都會即係平民百姓嚟講，咁啊都要聽一聽話歇一歇噶嘛。咁佢呢一刻呢，從中呢嘗試咗呢擁有即係特權，即係嗰個權慾啊，嗰種快感。咁啊，其實個笑話就由原不住咧來自呢一點即係出發。咁但係呢，我又覺得佢最後呢都屈翻正條橋嘅，即係起碼話呢套戲都唔係叫黑色幽默噶嘛。咁就係點呢？就後尾當然誤打誤撞呢，就惹咗一批呢唔好嘢嘅平民百姓啦。咁啊之後搞下呢，佢哋自己都發現咗一樣嘢，就係話即係雖則擁有即係個咁嘅權力啊，咁但係咪亦都有翻咁嘅義務呢？即係去除暴安良呢？咁啊而家講緊唔係話佢哋做緊啲嘢合法唔合法喎，即係只不過正義感就出咗嚟啦。因為擁有即係好似根本同嗰啲超級英雄啲橋段都好相類似啊！突然之間擁有啲 super power 之下，咁係咪你即係你究竟其實都可以做個壞人定好人？咁其實一切呢，只在乎你自己嘅一念之差。咁套戲呢，嗰兩個男主角呢，就選擇咗呢，哇！即係直搗黃龍啦。咁啊，跟住仲後尾呢，即係配合咗警方呢，真警方呢，就將啲歹徒呢，即係一網打盡，就係咁嘅。咁啊，但係有一樣嘢都要提一提喎，反而係股市就簡簡單單嚇，咁但係佢有啲拍法呢，我覺得係即係幾認真嘅，同埋幾玩啲花玩得幾好嘅。例如佢成套戲都覺得哇！我而家兩個即係突然間呢，兩個差佬一齊揸車行邊呢，好似有一套戲叫《邊緣特警》嘅嚇。咁我都有睇過呢套片，咁但係《邊緣特警》係3級，同埋即係偏向暴力血腥啲噶嘛。咁啊，佢有一個情景，我覺得佢就想扮翻嗰套戲，就係佢突然之間俾啲歹徒即係追殺嗰陣時咧，佢兩個雞咁嘅走都走唔切呢。咁啊個鏡頭係以 hand cam 形式咧影住佢哋，即係咁逃難咁樣走嘅，即係槍林彈雨之下，咁啊好實在同埋即係玩得幾過癮嘅。咁同埋套戲裏面，我覺得都算認真噶，即係啲歹角唔係 hea 做嘅，即係每個角色呢，咁啊反而個戲中女主角就冇乜特別，我覺得係男主角嗰一對武警嗰一對差人啦，咁同埋啲
某個別呢嗰啲歹角呢，我覺得呢都幾有發揮，同埋即係做得幾搞笑嘅，即係故事裏面嚇咁啊啲橋都幾好。咁啊睇笑片呢，最開心就係唔係睇啲爛啊，太過成日玩埋晒啲屎尿屁笑話嗰啲。咁呢套片反而唔係喎，咁啊幾大眾即係中意嘅，相信。只不過呢，就因為佢都有些少鹽花喺度呢，就唔能夠話即係細路仔，即係可能要家長指引啦。即係呢套片就唔及得頭先之前嗰個一起黑爆的日子呢，就全家大細都可以入場捧佢場嘅。咁啊，但係對比之下，如果你想係瘋狂即係笑餐飽嘅呢，我諗呢嗰套我要做差佬呢，咁啊大家呢就可以即係不妨睇咗先啦，真係唔好話我有私心啦嚇。咁啊好啦，哇！因為講咗呢4套戲，咁啊時間就差唔多，咁下個禮拜呢，同樣時間再同大家即係講下股票同埋電影啦。